就係住喺北角嘅。咁嗰陣時咧，好記得咧，細個嗰陣時爹哋媽咪係俾啲零用錢我啦。咁我成日咧放學嘅時候咧，都會專登咧將啲零用錢咧去買啲嘅零食食啦。咁而當中咧最中意咧就係食雞蛋仔啦。咁雖然依家北角咧就變咗好多啦，但係我對呢個雞蛋仔嘅執着咧依然都冇變過㗎。呢一間嘅雞蛋仔店咧有好多名人明星嚟幫襯過㗎，好似有官恩娜啦，有鄭中基啦，仲有 Teresa、周蓮啦，名模琪琪咧，亦都喺自己嘅專欄嗰度話咧，從來未試過咁好味嘅雞蛋仔啊！唔該，哇，10蚊一底超抵食咯！你睇下個袋吉晒窿窿啊，我諗係方便佢咧攤翻凍少少，咁個口感咧先至會好啲㗎。嗱，我對於雞蛋仔咧好熱啊，其實都非常之講究㗎喎。脆啊卜卜，但係仍然係好熱嘅喎。咁通常咧啲熱辣辣嘅雞蛋仔咧都係淋身嘅，但係呢個咧熱得嚟咧係好脆咯。我哋即刻咬落去係卜卜脆嗰隻嚟㗎。出邊咧好脆啦，但係裡面咧就軟腍腍嘅，完全符合晒我嘅要求。其實依家咧啲雞蛋仔咧已經有好多嘅演變啦，但係呢一間嘅鋪頭咧依然都係堅持住一定係淨係整呢一個原味嘅雞蛋仔。不過我覺得咧只有原味嘅雞蛋仔咧先至係最好味。